Hello，咁今次咧帶大家上嚟咧係睇呢個西半山啊，羅便臣道對 Richmond。咁啊低層嘅單位，呢個單位咧251尺嘅，咁就實用面積嚟嘅。咁你見入到嚟之後咧，佢側邊咧就已經係嗰個開放式廚房啦。咁本身咧佢跟有個 Miele 嘅蒸焗爐啦。咁下面咧側邊咧呢個咧有個西門子嘅洗衣乾衣機，咁啊4公斤乾衣，7公斤洗。咁上面咧就有個雪櫃仔，西門子嘅。咁呢個其實實用嘅，因為咧佢真係擺到凍嘢嘅，有少少冰喺度嘅。咁所以咧你買雪糕翻嚟唔驚用嘅，可以擺到嘅。咁下面就有個蔬果菜籃 ，OK， 即係5臟俱全嘅呢個雪櫃仔 ，OK 嘅。咁側邊就係明火煮爐啦、星盤啦。咁下面咧有垃圾桶隱藏式嘅，咁一人單位夠用啊！有埋西門子抽油煙機，咁仲可以擺嘢上面。咁呢邊又有位擺，係啦，可以擺啲碗碗碟嘅煲叉叉。咁個爐頭側邊咧仲有個露台位置嘅，都唔細嘅。咁啊雙露台單位嚟嘅，側邊喺洗手間嗰度。咁你見到成條羅便臣道嘅，可以喺度。咁啊都相當開揚，但係咧又唔會好嘈喎。個環境你雖然有下面有車，但係咧你見咧唔係好嘈嘅啫，唔係太多聲。咁咧唔會影響你嘅睡眠質素嘅。OK， 咁側邊咧就係洗手間啦。咁通常咧而家興咧就將嗰個摺床咧喺呢個位裝。OK， 咁用完之後咧，夜晚升翻張床上去。咁側邊呢個位咧變咗就仲可以擺飯台。OK， 咁入去咧就洗手間。咁呢個洗手間一啲都唔壓迫嘅。OK， 入到去咧係有足夠空間嘅，閂埋門冇問題嘅，好多空間嘅。咁佢呢個洗手間獨特之處咧就係出面有埋嗰個露台位。洗手間出邊有個露台位俾埋你，雙露台，正話嗰邊就喺嗰度啦。所以話呢個洗手間一啲都唔壓迫嘅，係啦，咁我會好乾爽啦，絕對係名次啦，咁樣嘅。咁業主有意放賣啊，相信個價錢會吸引，有興趣咧可以 PM 聯絡我哋啦，或者對呢個樓盤有咩意見咧可以再同我哋講，喺留言度對話。多謝大家。